今日嚟抽基力奇，然後除咗基力奇，我仲想得閒有多石嘅話，我想抽呢個深海。呢個詞我好香啊！我除咗萬葉有靈命之外，其他都係冇嘅，全部都新角色嚟，歪咗都唔蝕嘛，係咪？然後萬葉歪咗一命唔緊要，一命有用，一命有用，所以我決定抽基力奇先啦。我記得好似1萬，唔係我記得10000咋，啱啱19000石有，然後得大概幾多錢咧？484抽如果花2次，然後即係去180抽食滿嘅話，咁咪180抽食滿都唔需要160已經可以死喺度嘅咯，我哋。Well， 我唔理，我要接抽。後尾好似崩鐵咁嚟個意外，先會有啲。呢個9折抽卡都好啊，大佬。不過有咩9折嘅嘢我哋好似冇。Let's see。分享啲乜？我冇要分享。滾蛋。點解我背景播緊邊個嘅聲音我唔知？抽碼。我冇基力奇要配對啊，冇。但係我想抽嘅純粹。都係4星。哇！我都冇數到抽數啊 ！Oh my gosh！算啦。I don't care， 放棄。係好東西啊！嗰本嘢我好需要㗎。大概吧。直接抽到出金吧，我唔理啦，反正我冇計到抽數。話說啱啱唔知點解電腦我揾唔到 OBS 電腦嘅掣喺邊咯。原神揾唔到個頁咯，一路都。叫佢用手機，然後練 DC。Oh my god！ 出啦，好驚！我唔想面對。托馬，我唔想面對啊！可唔可以拜託唔好歪？我要求唔高，唔好歪就得啦。係吧？你都食咗咁多抽，唔好歪啦。哇！睇下先，爆咪。OK，而家影相唔知有冇 cap 到得。耶！好啦，深學下半集咁樣。屌，你哋真係叻機嘅小姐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深學就下半集吧。